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子明哥，嚟到一個叫做埃塞俄比亞嘅國立博物館 National Museum of Ethiopia， 見唔見到上面有啲骸骨啊？嗰啲骸骨咧就係最出名嘅 Lucy， 係340萬年前人類嘅起源啊！而家掘到最耐歷史嘅一個骸骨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所以咧，埃塞俄比亞咧，而家科學見證下就係人類起源嘅地方。而呢一個博物館咧，一個鎮館之寶就係呢個 Lucy 啦。嗱，佢有介紹下有啲乜嘢啦。喺 basement 咧就有呢個 Lucy 啦，全世界直立人。係一個好似馬騮咁嘅人啦，猿人啦或者 Yes, Lalibela, yeah, now we are here. This is Lucy. Lucy. 好啦，大家呢個咧就係 Lucy 啦。見到佢嘅 size 咧係咪好矮啊？其實佢咧大概1米左右㗎咋。咁咧而家揾到咧就係40% 嘅骸骨啦。咁呢個咧係假嘅 demo 啦，真嗰啲介保險箱啦。好，我哋繼續睇。我喺呢個就係野豬啦，嗰啲牙個角啊係嘛，野豬啊。好似 Lion King 嗰個油豬咁，即係呢個係講緊全部都幾百萬年㗎啦。呢個咧就係河馬 Hippo， 呢隻係長毛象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大家見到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人類嘅起源啊，直立人或者係叫猿人啦，就係320萬年前嘅一個骸骨啦。你見到啦，係其實係好細個㗎咋，好矮㗎，竟然可以咁樣發掘到。見到佢個頭咧好細，所以呢啲人就覺得咧個頭細，即係好多年前啦嚇，好多8萬年前，所以咧佢嘅智力咧就梗係冇而家嗰啲我哋發展到進化到個頭咁大啦。咁但係 before 呢一個咧，其實有一個仲老啲㗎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嗱，見到呢個係3.3嘛，即係330萬年前，係仲更加犀利啊！呢個係一個 baby 嚟㗎，呢個咧仲犀利，揾到個頭骨添。有時都睇到都幾感動，即係我哋人類啊，幾百萬年前喎，即係講緊幾百萬年前喎，唔係講少喎，真係唔係1-2年喎，即係我哋人嘅壽命咪100歲係嘛？講緊幾百萬年前係幾多倍？係我哋嘅祖先啊，其實咁呢度咧就有個示意圖，即係當年咧佢哋就係咁嘅款啦，企喺度嘅可以，咁啊阿媽攬住個 BB， 咁有啲佢哋個亦都係啲骸骨啦。咁至於點解佢哋覺得呢個係人咧？咁樣就其實睇佢個盤骨咯。咁之後 Lucy 咧就係咁啦，即係嗰個頭先瞓咗喺度嗰個啲骨啦。咁所以呢兩個咧就唔係咁，呢個就係嘅。咁所以就prove 到佢咧就係好犀利嘅人類始祖啦。咁之後再睇啦，咁就係一啲石器時代啦，佢哋嘅 tools 啊，你點樣用呢啲咁嘅石頭做一啲工具，愛嚟狩獵啊咁嗰啲啦。即係啲人咧係開始識用工具啦。不過咧我就唔好拍咁多片啊，都見到好多外國人啊。我諗再講你哋會悶啊，就係到呢度先啦。再睇埋呢個啦，嗱呢個咧就係見唔見一媽，即係100萬年前嘅骸骨啦。咁見到呢個頭咧好明顯咧大咗，我覺得似係我哋人嘅頭骨啦咁大個，但係都未去到人咁大個咯。我覺得仲喺度進化緊啊！100萬年前第一嚟呢度，我覺得值得講一講嘅呢個咧就係人類第一棵嘅香蕉。咁當然唔係呢一棵啦，咁但係佢哋覺得係呢一棵啦嚇。總之香蕉就係呢度傳出去啦。咁我哋香港人啊食米，佢哋都有呢一種嘅喎，就係愛嚟咧就磨粉之後咧就做我哋之前我哋食嗰啲餅啦咁樣咯，有啲菊花啦。呢個就係咖啡豆啊，埃塞俄比亞最出名就係咖啡豆啦。咁呢一個就係講緊佢哋做考古嗰啲揾咗人類發展嗰啲咁樣啦。咁好快走馬看花都睇一次啦。呢一個咧似唔似啲埃及啊，或者係波斯啊，即係嗰啲希臘啊嗰啲壁畫嗰啲坐喺度嘅一啲雕塑，就係講緊呢個埃塞俄比亞啦，佢哋個歷史啊、錢幣啦，即係我諗咧呢一啲應該唔係一個受歡迎嘅 YouTube channel 會講嘢嚟㗎。你睇幾靚呢個青銅器嚇，一隻狗咬住隻鹿喎，我嚟裝水飲喎，幾靚呢個！我都估到呢啲應該冇乜人睇嘅，但係當我留個記錄啦，廣東話嘅喺度掘到好多以前嘅工具啊、用具啊，全部都係好有歷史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啊講翻佢哋個 culture 啦。之前如果講拉里貝拉嘅就係呢啲手抄本嘅聖經啦，而家仲用緊㗎。咁再望啦，望到好多呢啲咁嘅石器陶瓷。係嘛？幾靚？好啦，咁一轉咧，轉到呢度咧，就係講緊埃塞俄比亞嘅歷史啊！佢哋歷來咁多位君王啊，咁講緊呢個就好犀利啦。咁有啲佢以前嘅作戰用嘅工具啦。以前咧呢一套咧係喺大英博物館㗎，咁但係佢哋還翻俾佢啦嚇，咁啊幾好啊，還翻啊，肯還啊幾好。之後咧就去到呢一個啦，咁就佢哋嘅皇冠啊咁樣都幾靚嘅。雖然冇咩寶石啊嗰啲啦，但係呢個係咪應該鑽石嚟嘅咧？但係我覺得應該係假㗎，好明顯嗱，中間粒紫晶都唔係紫晶嚟嘅。咁肉酸嘅嗱，以我指明嗰個目測啊，呢啲應該係假嘅，啲寶石係假嘅，鑽石都係假嘅，我諗金都係假，我諗呢個係復刻版嚟嘅啦。裏面嗰啲一粒粒嗰啲寶石啦，裏面嗰個啊講緊嗰啲所謂紅寶石，全部都假嘅。嗱呢個咧，呢一個大嘅就有機會係真喎，但係就算係真都係啲黃晶紫晶嘅，唔係一啲咩貴寶石咯。去過呢個皇帝啦，之後佢個女啦，之後去到呢一個最後一個君主啦，講緊傾啊，一傾完之後咧，佢哋嗰個寶座啦。
傾完之後咧就變咗總統啦。咁知你以前佢哋嘅衫啦都幾得意嘅，但我覺得呢度唔係好夠光，用幾種光管咁樣。好啦，好快就睇完呢一個博物館啦。最緊要係睇老師啫，就係下面嗰個。好，我哋去下一個景點。我呢條片就去到呢一度。我知名嗰個鋪頭喺中環威靈頓街14號地下，係地鋪嚟㗎。地鋪平過樓上鋪啊！如果你對結婚戒指、結婚對戒、鑽石、寶石有興趣嘅，歡迎隨時聯絡我香港電話985-88858啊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，希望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，拜拜。